我今日會用氣炸鍋整個香草牛油蒜蓉多士。咁我用嘅係厚嘅麵包，有啲香草啦，有啲蒜蓉啦，咁仲有牛油啦。咁我會整3塊麵包，咁份量就好隨意嘅啫，自行決定啦。咁將嗰啲蒜蓉加埋落嗰啲牛油嗰度。加啲香草，咁撈勻佢，我就搽落嗰啲麵包嗰度。咁如果你嗰個係無鹽牛油，其實你可以加少少鹽嘅，不過加唔加都係隨意啦。之後呢，就搽落塊麵包度啦。咁我諗住用160度焗佢5分鐘，睇下點樣樣。攞出嚟睇下先，感覺到佢好脆，但係冇窿咯。如果想窿啲呢，可以160度焗多佢2分鐘。我切開嚟試下先嚇。個邊好脆。等我試下先，都幾好食。如果焗多2分鐘，脆少少會好啲。再接再厲，呢個160度就焗佢7分鐘。哦，呢個似乎幾理想咁。呢個有少少窿窿地，可能燈光問題咧，你見到好黃，其實咧係少少窿窿地嘅啫。呢個係少少金黃，個效果好似唔錯咁。等我試下呢個先，咁呢個呢，就係焗咗7分鐘嘅，咁如果係厚多士都應該要焗7分鐘。呢個效果呢，好脆啊，咁啲蒜蓉呢，有少少微黃，咁啊好香，效果唔錯。